而家9:47，我哋而家位於觀塘裕民坊巴士總站，準備開始我哋今日嘅挑戰。咁小弟咧就沿住麥華街啦，咁即係17嗰條線啦，咁就繼續行落去啦。咁行到去嗰個麥華街嘅轉角位咧，就轉落去康寧道。咁我哋咧喺康寧道行落去創紀之城嗰邊。然之後咧，行到去康寧道咧，我哋就轉過馬路啦，轉彎行去觀塘道啦。小弟今日就並非逃學嘅，今日就放假，所以就趁冇乜人出嚟拍咗出嚟。咁但係今日就有啲失策嘅，你見我着住黑色衫，唔知咩事啊？完全失策，應該着白色衫。唉，不過今日呢個超市唔算挑戰㗎啦，因為呢個挑戰比較簡單啲，即係對於我嚟講，我覺得輕鬆啲咯，同埋短啲咯，佢咧。咁事後咧，小弟就沿住觀塘道咁行啦，咁行到前面條隧道落去就過對面啦。我哋於9:55行到過觀塘創紀之城巴士站，我已經懶得行過去嘅原因係因為要行返轉頭。咁就係繼續沿住觀塘道啦，咁就直接行到去土瓜灣嗰邊㗎啦。咁但係觀塘道去土瓜灣都有幾條即係唔同嘅路啦，所以都唔算話係觀塘道啦，即係唔可以 exactly 話用觀塘道行過去土瓜灣啦。其實我發現呢個挑戰真係可以好多方面咁發展咯，即係你冇話一程地鐵咯，咩巴士啊、小巴乜都得咯，冇規限咯，主要係正呢個係應該拍到唔少。同樣都係沿住觀塘道啦，咁行去定富街，咁定富街之後其實咧行去九龍灣都係咩觀塘道啦，咁所以其實就冇乜好錄嘅。10:02，定富街，我哋去下一站。呢條路咧搭車又搭得多啦，行路應該行得少。我相信唔會啲人咧無端端行呢條路嘅，即係無聊得滯嗰陣。係我呢個人拍片先係。其實咧，我覺得呢個條件咧勁好玩咯，尤其是我中意行路啦，其實真係勁好玩，即係好多元化呢個玩法。即係繼續。香港。香港建造業九龍灣分校嘅。其實之所以我想拍17號線係因為咧17號線有好多經歷㗎，佢又去表弟屋企啦，然之後又成日撞到 friend 啦，咁成日其實真係好多經歷，所以想拍17號線。之後會有其他路線嘅，咁我哋繼續睇落去。好啦，左手邊就係我哋嘅九龍灣德福花園啦，右邊就係我哋嘅牛頭角下村啦。17號巴士站金鐘站，我發現原來我行咗勁耐都未見到有17咯。睇嚟以後觀塘行去九龍灣好似好過搭17去九龍灣，可能係仲係咁樣諗，我覺得而家係咁，但係之後應該唔係咁噶啦。咁然之後啦，大家見到上方就係九龍灣地鐵站，咁小弟都好快行到去九龍灣地鐵站啦。斜對面就係東九龍文化中心啦，唔知大家有冇去過啦？其實唔怕老實講啊，小弟有啲後悔唔行上去九龍灣站，因為九龍灣站有冷氣，而下面條路成堆廢氣，係冷氣唔係廢氣。嗰下先搞得清，其實應該要行上路，唔係行下路。我哋第一屆會唔會到咗17？咁九龍灣站咧，次次嚟補習都嚟得多啦。呢條路行應該真係少行好多倍。不過我應該行得到個觀塘嗰條路，即係啱啱嗰個工廠區嗰度。10:03九龍灣站，距離好似已經過咗半個鐘。
繼續行觀塘道啦，向住彩虹行啦，咁係咯，其實都冇乜嘢好錄噶啦，係咯。有另一半就唔會令其他男生女仔啦，可以做小弟，然之後咧就沿住呢條路觀塘道啦，咁行過去啟業啦。咁其實呢條路咧就冇咩有講嘅，咪係即係觀塘道。好，啟業村。而家時間2:15分。乜彩石唔係上水嘅？咁關彩虹咩事？定係因為有個彩字，所以個事實相關？其實呢條路咧一定搭得多，但係行得少。原因係因為我一個禮拜3日補習都係九龍灣補習，然之後次次搭巴士都一定係會經過呢條路。而呢度咧朦朦地啦，當時太曬，咁我又冇 check 到啦，冇留意到啦，睇唔到啦，咁所以就你明啦，就咁懵啦。咁然之後就行咗一個好陰森嘅位置，唔係，去啟業嘅路線嘅一條路。1028就荔枝花園。咁然之後小弟啦，咁就行咗去前面嗰條隧道落去啦。咁行咗過去啟德啟晴邨嗰邊，繼續行過去彩怡花園啦。我發現我哋嘅大佬係今日嘅大佬係何文田上何文田廣場嗰條斜路。唉，前幾日先行完麗景山路，今日就要行何文田。唉，唔緊要，我會行嘅。為咗拍17傳咗俾大家，我會行的，永不放棄。即係啦，其實咧一講永不放棄呢樣嘢咧，我第一時間諗起就係溝女。唔好話我無端端教大家點樣溝女啦。咁不如咁講啊，你溝一條女咧唔可以放棄㗎，即係咁快放棄嘅，你專一啲啦。唔係嘅話，你都唔會打動到人哋個心㗎。你女真係要真心喎，大家醒啦，唔好見到人哋女仔好似唔中意你咧就放棄，要專一啲，繼續唔好轉，永不放棄咁，係咯。其實彩怡花園都好印象深刻嘅原因係因為我以前我婆婆住彩怡花園嘅，咁所以我次次咧去完即係揾完婆婆之後咧，咁都會過前面呢條天橋過翻去即係彩怡花園個巴士站搭巴士，所以都充滿住好多回憶嘅，只可以咁講啦嚇。彩怡花園搞掂，去港灣啦，跟住就行。咁然之後就沿住條直路啦，咁就繼續行去漁港灣啦。然之後而家呢條咧就唔係觀塘道啦，呢條係太子道東。所以其實觀塘道只係可以話連接咗太子道東，而唔係我行觀塘道過去土瓜灣咯。大家睇唔睇到漁港灣？好，繼續。然之後就帶大家行到新路啦。以前咧未開呢條路之前咧，其實要行啟德體育園，咁行翻過去宋皇台站，之後咧去到宋皇台站要行翻轉頭去富錦灣酒店，再繼續去，即係如果行17嘅話係要咁做嘅。咁而家有呢條路咁就方便咗啦。咁雖然係差啲，但係好好多。我再沒勇氣向你講舊事，沒有勇氣相愛另一時。有冇見過啲店咧係咁大聲嘅？但係應該冇吧？好正，都過隧道嘅啦。咁我哋呢條路咧整咗新開嘅，即係我哋過隧道所上去就係另一邊嘅點講扶通安酒店啦。咁你見到條隧道都幾新下吧？還要笑話清看的媽咪不小心摸少一下。嘟你真係勁晒咯，黐線！一啲瓦遮頭都冇。好，富東安酒店搞掂，而家10:55，係開始咗1個鐘頭10分鐘。哦，進度嚟好，係啊。
然之後呢條就真係成日行啦，成日而家即係搭車啦，咁都會經過，即係落車之後都行過呢條路啦。咁我去邊就唔同你講。中環台啊！咁然之後而家呢條就木廠街啦 ，which is 係喺碼頭角道嗰度啦。好，碼頭角道，一定下個站天光道。咁就繼續直去行過去天光道啦。係啦，然之後咧去到而家就喺碼頭嗰度呢個天光道分岔路口。哇，好啦，天光道，搞掂啦，天光道。我想講小弟咧，啱啱唔記得路，即係唔記得錄天光道去景文路嗰段。我仲要好開心咁講咗啦，咩常樂街要住多啲啊，住多啲就可以知叫常樂啊。點知原來我冇錄啊，犀利！唉，我之後再補翻俾大家啦。而家繼續景文樓去愛民村嗰段先 ，Let's go。咁景文樓之後啦，咁就沿住條常盛街嘅呢條街啦，去到佛光街呢個街口就轉左上返去何文田廣場啦。咁亦都係代表我哋咧要上何文田呢條斜路嘅辛辛苦苦嘅開始了。睇落我行得好舒服，但係揸住部電話就另一回事啦，真係。真係好攰啊！掙扎。何文田廣場 ，yes 㗎，到㗎啦，仲有幾個站啫。未上完㗎，要繼續上嘅。過咗何文田廣場之後，17就係最弊嘅問題，就係要一次過爆晒成條斜路先咯。即係如果45嗰啲就會好啲咯。哇，好啦，常樂街、盈輝苑、冠輝苑啊，就呢堆人應該真係今次真係應該住得好接近常樂㗎啦，常樂街啊嘛，但係好唔常樂啊，行呢段路好辛苦啊，唉，終於落車啦，咁但係落車都唔係代表好簡單嘅，即係當個 slope 好大咧，即係好斜咧。其實係行得越嚟越勁辛苦㗎。咁我哋喺何文田呢個街口啦，咁就轉入去忠孝街。咁忠孝街就啲人唔知忠唔忠孝啦。好靚啦，係咯，轉個眼。好啦，何文田站。我最中意咧就係何文田站同迦密中學呢個兩個站啦。呢兩個站中間個距離極短，所以其實幾開心行得，冇咁辛苦同耐啊！揸機揸得。迦密中學搞掂，好尾二，下一站係尾二站景文樓。然之後去到忠孝街同中文街嘅呢個分岔路口，咁我哋就轉右上去景文樓啦。咁其實咧，如果架巴士唔係行轉上去景文樓嘅話咧，我估就唔使得咁遠㗎啦。喂，好啦，尾二一個站嘉文樓 ，Oh my god，好啦，咁下個站係我哋嘅終點站愛民村啦，好攰啊！好啊。然之後啦，咁我哋就繼續沿住中文街行翻落去愛民啦。然之後呢條友又唔知發生咩事，好耶啦。中文街前面啦，咁去到又係忠孝街分岔路口啦。咁我哋行到落去就會轉翻過去愛民村㗎啦。咁其實好無謂啦，呢個圈對我嚟講就行得應該係巴士行而唔係我行啦。其實我可以食路㗎嘛，啱唔啱？好啦，架車都返到啦，我個人都到啦。得啦，我就唔得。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啦，咁下次再見啦。咁講真，其實行完荃灣線再行呢條17號全走就真係唔易嘅，係相當困難嘅喺短時間內。咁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啦，所以就喂大家好似未找數喎，唔好走住啊！嘻嘻嘻嘻嘻。唉，同一日嘅2點鐘。
我行翻去天光道，為咗補翻大家嘅少咗嘅嘢，接俾你，let's go。喂，好啦，長盛街。我今日有冇第二記所以咧，咁我就唯有只可以遠距離咁講啦。不如我一刀不剪啦，條片即刻長咗15分鐘俾你睇咁解啫，冇事嘅。半山後，我就一刀不剪喺度行到過去景文樓。定唔好咧，都係唔好，因為我電話 storage 唔夠，我只係拍80%嘅咋，都係拍全程嘅80%，就係咁。睇下點解當初唔 check 清楚，然之後先行啊？唔係嘅話，我就而家唔使行，可以食飯咗。冇嘢嘅，好快啫。大家最重要嘅嘢係咩啊？我冇帶水啊，乜都冇帶，袋又冇帶，水又冇帶，唉，大劑啊好，我哋嘅常樂村，好常樂，我知足常樂啊！好攰啊！繼續。我想講，我陣間住行翻呢段路上翻嚟啊，然之後過去對面常樂村都搭車咯，然之後而家仲要走埋車添啊！好啦，不過唔緊要啦，呢條片要完成嘅就係要咁做噶啦，為咗大家睇車尾都唔緊要啊，最緊要係完成咗。Oh my god！係我哋嘅最後一站啊，何文田村景文樓。Oh my god！到啦！哇，大家到了，呢條片就係咯，如果拍嘅都拍埋啦。呢條片嚟到呢度，記得按 subscribe，下次再見，拜拜。